度。唔係喎，唔見咗路飛咯。茶果喺度係咪？污糟味嗰啲。試過咯，試過啦，試過台灣啤酒啦，試過台灣高咩島，同埋試過嗰個18J啊，呢度都係一啲開 live 嘅地方嚟嘅 ，live house啊。呢度旺啲咯，比較。但係啲紅磚屋咧，去到啲紅磚都甩晒，全部揾晒啲紅毛嚟啦已經。今日未必有日落睇添，好似幾多雲。哇，咁好玩嘅，好玩喎！高啲，高啲，再高啲。早晨啊 ，Devil， 早晨，早晨。高啲，高啲。路人啊，一個咖啡店啊，山下之路人啊，路是人行出來的。
後生仔一個。天色逐漸光，但係佢始終嗰啲下邊嗰啲咧，始終係啲好厚嘅雲啊。跳舞啊！有點時間跳。桂茂山要往哪边？好了，那我们邀请工作成员上台了。呢度叫做博爾啊，駁嘴個駁啊。駁嘴，駁嘴博士嗰個啊，二就係1、2、3、4個2嘅，博二大二嘅。呢隻恐龍咧係咩啊？甚會咬小朋友嘅。專追住啲小朋友咬嗰隻係速龍啊，即係暴龍嚟嘅。小心恐龍，好驚啊！好行咁近先嘛。你要看我，你也跑掉了。好，慢一点。喺呢度咧，啲人咧專登咧。看前面哦。下一張。可能而家係睇到最靚嘅日落嘅時候啦。我嘅期望係喺個太陽喺呢個位嘅，但係好似去到呢個位開始已經啲太陽已經開始逐漸咧俾啲雲遮住啊。同埋陣間會翻嚟呢度嘅，呢度夜晚咧又係另一個風景嚟嘅，因為係啊，萬一陣間聽到日落嘅話咧，呢一幅日落相就算數啦。呢個叫做大港橋啊！係啦，個太陽已經冇咗啦，已經沒了，已經冇了，太陽已經遮住咗啦。夜晚係啦，頭先講咗啦，夜晚會再翻嚟呢度嘅。
咁啊，時間5:13。呢個博爾塔咧可以上去樓上嗰層嘅，咁啊上去睇下咩環境咧？咁前面係一個大港倉啊，KD8。應該啲文創嘢啊，都係。咁啊，觀景台係得呢一度嘅啫，好細。話上頭先嗰度咧，有人拉緊小提琴啊，拉得幾好聽嘅。插個小電先啊。有啊，去餐廳嘅時候，我係有去個廁所嘅。有啊，有去廁所啊。通常去嗰個餐廳咧，就擺低部電話喺張台度，之後就去嗰度嘅餐廳廁所留先。不過你而家咁講咧，有啲想去廁所喎。
喂，好搞掂。我驚我中尿毒，應該 OK 嘅。頭先我通常去餐廳一個例行動作就去廁所嘅。多謝關心，多謝關心。呢度有啲似台北嘅淡水嗰個碼頭台北嗰個淡水碼頭就好我去嗰日咧都去過就好靜嘅，呢度反而係多人喎。頭先去過高雄嘅咁多個地方，呢度係最多人，反而。香港麥當勞25蚊餐再加錢啊？唔加錢我通常都食麥當勞就係要食佢嘅平，我唔想加錢啊！琴日高雄好多人用餅中毒啊！我食咗好多個板燒雞腿包餐，好厭。咁係嘅，板燒雞腿、脆辣雞腿同埋豬柳強。陣間經過廁所又去廁所先，突然之間想去廁所。係啊，我都有睇新聞，食物中毒，點解咧？沒有這個海的味道。食用餅啊？用餅係豬蓉餅啊？用餅。用餅入邊有啲肉要捉爛佢，可能咁樣出事。清明食肉餅用餅就食物中毒。134個人吐瀉。苦主喊食肉餅習俗咧都要喺今日呢個肉餅係類似呢啲咁嘅嘢。哇！上到好高喎，師兄。呢個係博爾塔啊！上到咁高冇 lift 搭，好攰啫，師兄。係咪要俾錢㗎？好驚啊！係啊，好驚啊！前面就有隻三角龍，兇唔兇狠啊？大家
牛絲。我仲有間一拳超人嘅館喺裏邊嘅 One Punch Man。呢隻三角龍識唔識嗌嘅咧？我呢隻唔識喐唔識嗌嘅，係嘛？話説點解唔整個 QR code 出嚟收錢？我費事搞咁多呢啲 PayMe 課金嗰啲嘢，好恐怖啊！成件事，我覺得有時會覺得好恐怖。即係有啲人俾錢話唔知做乜乜咁嗰啲咧。譬如咧課金50蚊咧，50蚊可以做到好多件事嘅50蚊。譬如PayMe 50蚊支持我食9件KFC 炸雞啊！因為 KFC 間唔中都會出啲5萬蚊6件炸雞嘅。有時麥當勞亦會搞啲10蚊9件麥樂雞啊。咁你50蚊嘅麥樂雞咧，咁嗰時咧就變咗54件麥樂雞啦。我驚呢啲咁嘅情況啦，所以冇整個PayMe 曲啊。大家檢財6件炸雞係咯，點財。咦？呢個係咪單嚟嘅呢個？唔係純粹黃色嘅嘢嚟啫。呢隻好似單嗰隻嘢。咁除咗聲面啊、姓名同眼掣啊，同埋 One Punch Man 啊，有個展覽喺度嘅。有隻紅色嘅龍嘅。咁喺度冷氣機整到好似人樣嘅。我有廁所啊！各位等我一陣咧。各位等一等啊！去個廁所先。啱啱有公眾提開啊，真係要去廁所。自佬除褲，唔知得唔得咧？係啦，唔知啊。我去個廁所先。係啊，大家都知啊，其實啲女要俾多啲，都好合乎人性嘅，又好符合呢個常性嘅咁講。
我們過來。哦，翻嚟。咩口有啲嘢嘅喎？佢個口咩嚟嘅咧？哦，識噴火㗎，佢應該夜晚呢隻紅龍，赤龍啊，會發火嘅，應該噴火嘅，應該會噴火嘅呢隻嘢，夜晚。地獄犬啊！哦，三爪龍係喺度，都係啲藝術特區啊！今日都見到玩到啲做啲鐵膠嘅，喺呢度都可以。鐵膠一名。我們進去啊！我們進去，搶走。哦，都未最後係嘛？應該都。有隻小黃蜂啊！喺前邊，好好 enjoy 最後 ，OK 嘅，無時無刻都有享受緊啊！幾靚喎！就呢啲電車軌咧，佢有啲草地啊，唔係用石頭嘅，好 green 啊！成件事好 green 啊！好似詛咒你咁樣。明嘅，大家明嘅啦。即係希望你最後呢一日咧都繼續好天啦咁樣啊。祝你唔落雨。我都出咗街聽到台，唔緊要啦。我聽朝啊，今日凌晨啊，咁講係啦。今日我玩應該玩到尾班車嘅，之後坐尾班車去機場，即係機場度瞓一陣覺之後搭飛機返香港，搭完飛機返